2026年嘅第9題，咁啊關於 stat 嘅題型啦。咁啊左邊同右邊咧分別係個frequency distribution table 同埋 cumulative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你要知道左手邊呢個係冇累積嘅，但係右手邊呢個咧係有累積嘅。咁佢都好清楚會有呢隻字嘅累積呢個字啦，或者 cumulative 呢個字。咁所以咧你就要搞清楚左邊嗰個圖咧，其實佢只係講緊每一格咧係有幾多個蘋果。OK， 依家講緊20個蘋果嘅重量啊嘛。OK， 譬如呢一格嘅話就121至到130 gram 咧就有7個。OK， 但係右邊咧佢係講緊累積嘅，即係講緊咧100.5係嗰條界線啦。喺呢條界線之下咧，即係兩個啦，咁就會係第一格。少於佢話 less than 110.5啦，咁就條界線就會喺呢一度。咁就應該係呢兩格加埋咧就會係等於呢個6。OK， 咁所以其實你用推理就可以做到呢啲題型㗎啦。頭嗰兩格加埋咧就係等於呢個嘅第二格，即係6啦，即係2加 A 就等於6啊嘛。咁所以你咪知道咧，其實個 A 咧就只不過係6減2啦，所以係4咯，得唔得？咁樣2加4先會累積變咗做6噶嘛。好啦，2加4再加6，咁咪即係12啦。咁呢個就會係第三格累積落嚟嘅嗰個數量啦。OK， 咁啊如此類推咯。12再加下一格7咧，就會係呢一格嘅 B 啦。咁亦即係咧12加7就等於19，咁呢個就係 B 啦。OK， 咁啊再落去個 K 咧冇任何資料啦，但係因為佢總共得20個蘋果啫嘛，咁所以最後嗰格咧一定係個 total number 嚟嘅，一定係20嚟嘅。OK， 而由累積到尾二嗰一格即係19啦，到最尾嗰一格20啦，其實呢度總共係相差咗1，亦即係代表緊其實咧呢一格咧其實係1嚟嘅。OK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 A part 嘅答案咧就非常之簡單啦。A part 嘅答案就係個 A 咧就會係6減2啦，等於4。OK， 而個 B 咧就會係12加7就等於19啦。OK， 咁我哋睇題目咧，咁譬如題目咧佢又話 find 即係求啦，咁我哋就通常會有少少步驟嘅。OK， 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個題目咧佢係寫 write down 即係寫出啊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冇步驟㗎，你可以直出答案嘅。咁其實呢一條咧太簡單啦，咁你可能糾結緊究竟寫唔寫步驟好咧 ？OK， 咁當然啦，你大包圍又梗係咪都寫啦 ？OK， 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佢直頭係寫 write down， 即係寫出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可以唔使寫步驟，因為佢應該就係答案1分嘅啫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啊跟住我哋睇 Part B 咯喎 ，Part B 係求 mean 啦，即係求個平均值啦。OK， 咁求平均值我哋就睇啦，其實咧。我哋嗱舉個例子啊，譬如第一格係有2個蘋果啦，其實呢2個蘋果咧，佢只係知道個範圍係91至100啫嘛。其實嗰2個蘋果實際係幾多重量，我哋係唔知嘅。OK， 咁所以其實根本就計唔到嘅。咁喺呢個情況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攞佢哋嘅中位數，中間嗰個數。OK， 咁所以咧就係91加100。OK， 除2啦，咁即係95.5啦，得唔得？其實佢仲有個名嘅叫 class mark 嘅。OK。咁就95.5，總之就攞中間嗰一點啦，得唔得？因為公平啲啊嘛，反正我都唔知咯，咁我就唯有就係攞91同100嘅正中間，所以就加埋去除2啦，就95.5。好啦，下一個咧就會係101再加110，跟住咧再除2啦，咁所以咧就會係105.5啦。好啦，咁基本上你已經可以玩推理㗎啦。下一個你就可以推理到咧，就會係115.5啦。再下一格就會係125.5啦。再下一格就係135.5啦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到最後咧，你就計翻個平均值出嚟啦。咁個 mean 咧平均值咧就會係95.5有2個啦，105.5咧就有4個啦，跟住就115.5咧就有6個啦。跟住就125.5就有7個啦，同埋最後咧就係135.5就1個啦。咁然之後加晒佢之後咧就再除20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嚟㗎啦。咁跟住就係用 Cal 機啦。嗱，條式係要寫晒㗎嚇。OK， 即係你冇得寫點點點啊。有時咧可能老師啊或者你自己都可能會快咧就寫一點點點，但係咧考 DSE 咧。佢就唔俾你咁樣寫點點點㗎，你一定要寫晒出嚟嘅。OK， 寫晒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個答案就係116 gram。撳完 Cal 機之後就係呢個答案啦。OK，咁啊做完呢條啦。